小心啲，今日另外一個主角會屌有人行過啊！幫你上當，見咗好多啦。你好似有新目標喎條友。我未講啊！你翻嚟！嚟緊！咁大啊！有會多樣翻嚟啦。喂，識㗎，識㗎。走咩啊？識喐啊！沒有。你同佢講咁樣打飛機啊！射啊！唔得，識緊。連珠爆發！咦，佢有咩啊？走咗。翻嚟。好飽啊！喂，走咩啊？未啊，再呢啲先走。我陣間走。標題叫咩？麥當勞奇異事件。大埔大球場。麥當勞奇異事件。麥當勞奇異，即係位於太和。冇啊，射啊！冇啊，奇幻事件成一日兩句。認錯人啦我。奇異事件啊！出嚟，佢左邊有個。啊！真係咯！